嗨，大家好，又係怪奇物語嘅時間啦。今日咧，我想同大家分享咧一件咧，我都覺得好搞笑嘅事咯。咁咧，事緣咧，我早排就去咗照腸胃鏡啦，因為自己身體有啲唔舒服啦。咁醫生聽完我啲家族病歷史咧，就話咁你又未照過，咁你真係要安排去照一照，去睇清楚究竟咩狀況喎。咁因為我就早排係有一段時間，即係個胃啦、個腸啦，都好似脹，好似食又食唔到啲乜嘢啦，但係又好脹啊，脹到好唔舒服。咁我唔知自己發生咩事啦咁樣，咁所以我就去睇醫生啦，去想都釐清下究竟點解會有呢個情況啦咁樣。咁就好啦，咁樣即係book 咗時間要照啦，係咪？咁照之前咧，咁我就係我有同乳母講啦，因為我係有同乳母講，即係為我點咁樣，咁我就安排要照啦咁樣。咁未照之前咁我就成日喺度諗啦我去照嘅時候咧，我條腸非常之乾淨，我條腸一粒息肉都冇嘅，非常健康，非常乾淨啦咁樣。咁好啦，咁樣去到真係照啦，咁照完出嚟咧就有報告啦，咁樣醫生就同我講啦，佢話咧照咗啦，咁咧你條腸咧就好好喎，一粒息肉都冇喎，非常靚喎，非常乾淨喎咁樣。咁之後咧就同我講啦，但係你個胃咧就有幾粒息肉，同埋有啲發炎咁講。即係我嗰下真係竟然係咁樣咁樣。之後咧醫生講完之後就走咗啦，係嘛？咁之後咧我就諗起啦，我就諗我淨係掛住條腸靚，就唔記得諗埋個胃都要靚。咁咧結果咧出嚟就你專注喺邊咧，就好明顯啦，即刻條腸完全乾淨到不得了，靚到不得了咁樣，個胃就竟然發炎，係咪？即係我覺得呢件事咧，俾我點解會咁嘅？點解我自己唔會記埋我個胃都要靚咧？係咪？即係好搞笑啦！咁我就將呢件事咧分享埋俾阿羽毛聽，喂，我咧淨係掛住條腸，唔記得理埋個胃添咁樣。之後點知佢就同我講話，佢話係啊。佢話咧，你話幫聽幾時要照啊嘛，咁所以咧佢嗰幾日咧就不停咁樣同我調整下我身體，調整咧等我條腸係非常之乾淨啦，好似幫你清腸咁樣，即係，但係就冇清過胃嘅。咁最終結果竟然就係變成咁啦。所以咧我呢個分享想話俾大家聽咩咧？其實就係你睇下我哋嘅顯化啦，我哋嘅 amazing 到咧不得之了，所以我想話俾大家聽，你專注喺邊咧，係咪？你有幾專注嗰樣嘢咧，就真係嗰樣嘢真係特別唔一樣噶。我就係掛住專注喺條腸度，咁所以條腸咪特別咯，非常靚咯。就一下唔記得咗，都要調整埋個胃，咁就冇調整個胃啦。加上想話埋俾大家聽係咩？心願啊嘛，解咗歡迎嘅人就係特別強噶啦，呢個意念特別強嘅。所以完全係可以顯化到所有嘅嘢出嚟，所以大家有興趣了解心願係啲咩，記住話俾我聽啦，問我啦，你 WhatsApp 我啦 ，WhatsApp 我就 send 翻嗰個資料啊 PDF 檔啊俾你睇嘅啦，亦都可以睇我 YouTube channel 啦，大把學員嘅分享啦，大家可以聽下啦，或者睇我嘅 Facebook 嘅 page 啦，亦都有超多嘅唔同學員嘅分享啦，係咪？所以好搞笑，呢節咧分享就係咁多啦，大家記住 like 啦、share 啦同埋訂閱咯，拜拜。